各位同學仔有冇聽過乜嘢係篆刻呢？可能篆刻對於你哋嚟講呢係會有啲陌生嘅，不過就唔緊要，因為呢以下我就會帶大家一齊神往一下古代中國，咁以及呢就會介紹翻篆刻究竟有啲咩來龍去脈嘅。我叫江海勤，我係賽馬會創意藝術中心嘅駐村藝術家。咁我主要嘅藝術領域咧就係做篆刻嘅。咩係篆刻咧？篆刻咧簡單嚟講，其實就係印章啦。咁一直以嚟咧，篆刻佢同印章所謂嘅分別咧，就係篆刻會用篆書嚟雕刻嘅。咁大概喺秦漢時候咧，其實都已經幾流行㗎啦。咁就直到清朝啊，或者直到現代咧，其實都仲會見到佢係中國藝術嘅其中之一。咁再講多少少咧，其實中國藝術簡單嚟講就係詩、書、畫同埋印咯。咁就係詩係文學啦，咁書係書法，畫咧就係畫畫，咁印就係印章。咁我哋就會合稱做四絕嘅。篆刻咧，其實需要啲咩工具咧？我見你台面有好多工具喺度喎。其實咧台面有好多工具啦，但係其實絕大部分工具都係唔需要㗎。篆刻咧簡單嚟講咧，其實只係需要一把平頭嘅篆刻刀咧，基本上咧都已經可以做到晒所有嘢㗎啦。咁依把篆刻刀其實都唔係算好特別嘅工具嚟嘅，因為佢只係一個平頭嘅刀，因為尖頭刀基本上就用唔到。咁然後有一個石頭咧攞嚟做材料咧，其實都已經滿足咗最基本嘅要求。咁而另外呢啲工具咧都係一般嘅輔助嚟嘅啫，咁令到嗰個工序可以再順暢啲。我哋一開始做篆刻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會用一啲石頭嘅材料啦。咁咧所有嘅工序咧，其實都會喺呢個石頭嗰度咧去進行嘅。咁我哋攞咗個石頭嘅時候，第一步咧就係要攞張砂紙，然後就輕輕打磨佢。咁張砂紙咧就會放喺一個平嘅台面啦，垂直落，向前推，垂直上。咁咧基本上輕輕磨到佢所有嘅面積咧都係成一個淺白色嘅狀態咧，就已經係磨完㗎啦。當我哋咧磨完嗰個石嘅材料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嗰個石咧夾上去個印床度。咁印床主要個功能咧，其實就係夾石夠石啦，咁啊令到你好揸手啲嘅。咁啊，就係個啦。咁啊夾咗落去咧，咁我哋就要將咧今日我哋會雕刻嘅字，咁啊謄寫咗喺呢個石嘅表面嗰度。咁而咧有一樣嘢必須要留意嘅，就係嗰隻字咧必須係要反轉寫喺嚿石嗰度，以及係要反轉刻，因為反轉雕刻咧印出嚟先至會正面。如果唔係咧，印出嚟嗰隻字就會反轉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直接將嗰隻字畫上去啦。咁我今日咧會示範嘅就係雕刻咧光明嘅明字，咁啊日同埋月嘅。咁好似之前咁樣講啦，咁篆刻咧其實就會用篆書咧嚟去雕刻嘅。有一啲師傅咧，其實係會用一啲叫連史字啊，或者咧用一啲過底字咧去過稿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覺得科技嘅發達啦，其實原子筆過稿咧係會再方便啲嘅，因為原子筆係防水嘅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將嗰個稿件咧過咗入去嗰個石上面啦。咁接住嚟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攞把篆刻刀，然後就喺上邊嗰度雕刻。因為我哋今日做嗰款式咧就叫白紋印。咁簡單嚟講咧，我哋係會雕走嗰啲筆畫，我哋會雕走啲筆畫嘅。喺用刀嗰個方向嗰個問題咧，因為佢係一把篆刻刀啦，咁所以把刀咧其實係永遠係向前推，我哋向後拉咧就唔會有用嘅。嗱，又因為篆刻咧其實佢係同寫字係唔一樣噶，咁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啱筆畫嘅。我哋最緊要咧就係雕刻嘅時候嗰啲落刀嘅位置係落得準咧，其實就已經完成咗個任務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哋都唔需要一條線係一刀做晒嘅喎，我哋可以用好多刀短嘅刀鋒咧去堆疊佢。咁特別一啲圓形嘅結構嘅時候咧，用好多刀短嘅刀鋒堆疊咗佢之後，然後再批翻成一個弧形咧，咁就會再容易啲做嘅。嗱，而運刀嗰方面咧，其實有一個小秘訣嘅喎。咁個小秘訣咧就係同食碟頭飯嘅道理一樣嘅。咁因為啲飯咧，其實我哋係向內筆，唔係向外筆噶嘛。因為如果我哋食飯嘅時候，啲飯係向外筆，咁啲飯咪飛晒出街咯。咁其實咧做篆刻都一樣嘅。如果我哋運刀嘅時候咧，一味係向外運刀咧，其實就好易雕出界㗎啦。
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係向內運刀咧係會重啲做嘅，就好似而家咁，由外做到內。而喺雕刻嘅過程咧，其實都會有一啲次序嘅問題嘅。例如係我哋會主要將一啲主要嘅結構雕刻咗先啦，然後先至放一啲枝枝節節嘅嘢嘅。咁譬如啦，中間呢個橫畫咧，其實係相對比較旁支啲啦。咁我哋可以放喺最後先做，因為佢係容易啲就位嘅。嗱，到我哋雕到呢個階段咧，其實就會有一個小嘅困難啦。咁就係因為我哋雕走係雕走啲筆畫啦，咁所以而家嘅稿件咧，基本上係已經冇咗㗎啦。咁亦都睇得唔係好清楚喎。咁如果睇得唔清楚咧，其實我哋就好難再繼續雕刻。咁喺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需要一個小工具，咁就係大家都會好常見嘅一個油性墨水筆。咁只要咧，我哋將油性墨水筆咧輕輕咁樣油晒成個印章嘅面，咁啊等佢乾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原本雕刻嘅刀痕嗰度咧，再輕輕咧落翻刀。咁你覺得篆刻嘅線條係咪一定要好工整㗎？因為其實篆刻會有好多唔同嘅款式㗎。例如係一般嘅朱文印同埋白文印咧，其實都係必須即係最好啦。每條線嘅粗幼同埋間距要平均嘅。咁但係譬如有啲款式叫做金石尾啊，或者係鳥松書啊，咁可能其實就係第二個系統嚟㗎。咁不過其實作為一個所謂嘅工匠啦，咁佢一定係有一個自己最擅長嘅工序去做㗎。咁所以好多時一個專業嘅工匠咧，其實佢只會專攻一個款式去處理嘅啫，即係去練習咯。咁我亦都其實唔係好專長一啲粗幼唔係好平均嘅款式嘅，但係當然印唔印到就要即係直接攞一個印嚟去試一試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喺做嘅工序入邊咧，我哋都會反覆印出嚟睇下個樣，然後根據嗰個樣咧就再落刀修改。咁嗰陣時我都有個老師教我㗎，好嘅作品其實唔係做出嚟，好嘅作品其實係改出嚟嘅。咁如果個刻嘅過程裏面刻錯咗咁樣，有冇得補救㗎？有啊，其實咧，如果刻錯咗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張砂紙磨到佢，重新再嚟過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亦都有啲方法就係咧，我哋叫走刀嗰啲失修位置咧，嗰啲刻嘅痕跡咧，通常會比較淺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嗰啲痕跡嘅比較深啲啦。咁我哋磨砂紙嘅時候咧，只要輕力啲，淨係磨走刀嘅位置咧，其實都可以令到成件事重新再即係叫做補底咯。篆刻除咗漢字之外，可唔可以刻英文或者簡體字啊？其實點解會刻篆書咧？其實即係同一個傳統嘅品味相關嘅，因為自古以嚟咧，只有士大夫啦，即係有好多讀過好多書嘅人咧，先至係會識得睇篆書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用篆書嚟刻篆刻咧，其實個目的就係攞嚟分清楚有啲乜嘢人係有受過教育，有啲人係冇。咁如果係啲市井路遇啊，或者係販夫走卒啊，咁佢一定唔會識得睇篆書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分到精粗美醜同埋高低雅俗。咁呢個亦都係所謂中國藝術四絕入邊咧，我哋放咗一個喺社會階層一啲比較高嘅位置嘅原因嚟嘅。咁篆刻同埋其他書體嘅雕刻咧，有冇啲咩異同之處咧？個刻法會唔會有啲唔同㗎？嗱，其實篆刻咧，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名稱啦，叫做金石。咁金石意思就係金就係嗰把刀啦，石咧就係石頭。咁係專係會用到金屬同埋石頭咧獨有刻作嘅痕跡咧去做嗰個作品嘅。咁呢個痕跡亦都唔係其他媒介，譬如係毛筆啊或者係原子筆啊、粉彩啊可以模仿到。咁呢個亦都係篆刻佢比較獨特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咧，篆刻學咧亦都係會被稱為金石學。咁石刻同其他材質嘅雕刻咧，有冇咩異同之處咧？如果咧去書畫鋪買材料啦，其實都會見到咧，除咗石以外，其他嘅材料嘅。咁材料其實都廣泛㗎，譬如竹嘅根部啦、檀木啦、麻雀膠啦，甚至係咧欖仁，即係橄欖嘅核咧，其實都可以刻嘅。嗱，正當我哋做到呢個步驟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就會都幾難去考慮到啊個作品究竟係做完未㗎咁樣。咁喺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不如印出嚟睇下啦。咁首先，如果我哋想印出嚟咧，我哋就會攞個掃走嗰啲粉先。咁嘅原因就係咧，唔好污染到嘅印泥。咁我哋就掹嚿石出嚟啦。繼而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印泥嘅。
咁印泥嘅用法咧，其實係輕力染㗎。你見到咧，其實佢個材質咧都係比較黏啲嘅。咁如果你太大力壓入去，咁啲印泥攝晒咧，啲坑咧其實就用唔到㗎啦。咁每次染印泥都要染幾多下㗎？好。咁如果我哋染完印泥咧，就要用一啲紙或者宣紙啦。張紙咧，我哋會登層佢，直落壓一壓。垂直上嘅，咁而家咧我哋就睇到咧個作品咧其實都未係好完成喎。咁嘅原因咧就係我哋見到咧其實唔係每條線嘅粗幼都好平均啦。咁繼而咧每條線嘅間距咧都唔係好完美嘅。特別係咧我哋見到咧呢一條線呢個位置咧係比較幼啲啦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個瑕疵嘅位置。咁同埋咧呢啲尾部咧嘅位置都比較尖啲。嗱，當我哋咧發現咗有唔同瑕疵嘅位置咧，咁我哋就會用翻個篆刻刀啦，去修改佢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翻去之前嗰個步驟度啦。嗱，咁啊比起頭先嗰個作品咧，我哋相對地咧就會見到啦。而家咧嗰啲線咧就會拉得直咗好多嘅。咁同埋每條線咧嗰個粗幼咧，亦都會比較平均啲。咁特別係咧一啲嘅線條嘅末端啦，呢啲線條嘅末端咧，咁睇落咧就會相對再飽滿啲，同埋咧圓潤啲。咁亦都能夠體現到一啲比較漢文化嘅價值觀啦，即係譬如係我哋唔可以有90度角啊，我哋做人就唔好有稜角啊，或者係咧每條線嘅粗幼同埋間距平均咧，就好似係做事要肯定啊，同埋表裏如一咁樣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有個字眼叫做美德美德。咁啊美嘅審美觀咧，其實都會同一個地方嘅意識形態啦，即係所謂嘅德行咧係相關嘅。咁而滿白文運或者係呢啲滿白印咧，其實都係有部分能夠體現到咧呢啲漢文化價值觀嘅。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個作品咧就差唔多咧，就叫算係做完噶啦。點解歷來嘅人都咁中意印章嘅？其實中意印章，佢有一個收藏嘅意味啦。咁好似清朝嘅時候咧，乾隆王啊、嘉慶皇帝咧，佢會將一啲古時譬如宋朝嗰啲字畫咧，就會蓋自己嘅印章落去。因為每個人都希望會喺歷史嘅長河入邊留下自己嘅名字啦。咁而如果你曾經擁有過一件藝術品，咁你亦都咧希望嗰件藝術品咧自己可以成為一件藝術品嘅一部分，好似一個集體創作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嘉慶皇帝係咪乾隆皇帝咧，其實都會將自己私藏嘅印章咧印咗喺一啲古老嘅字畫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故宮博物館咧都可以睇得到㗎。咁你有冇話特別中意邊位雕刻家嘅作品啊？其實我係一個民初，即係清末民初一個雕刻家啦，叫陳巨來嘅鐵桿粉絲嚟嘅。因為陳巨來嘅作品咧係非常之優雅㗎，咁特別係佢啲線條個弧度咧係會比較含蓄啲。咁佢亦都幾體現到即係漢文化嗰種含蓄啊，同埋係嗰種雅致嗰個感覺咯。咁我就自己係最中意朱文印嘅，咁所以咧我一直去練習嘅過程入邊咧，我都係專攻係做朱文印嘅。咁而家咧科技發達啦，可以用機器做雕刻嘅喎。咁你覺得人手雕刻有啲咩優勢啊？其實機器雕刻唔完全可以代替到人手㗎，因為首先如果用機器雕刻，譬如係雕石機啊或者 CNC 啲咁嘅機器咧，咁佢淨係 set 機嗰部分咧已經係要用非常之長嘅時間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嗰個石嘅材料咧，我哋會有一啲為自己起砂。咁起砂嘅意思就係礦物質嘅硬度比較高啲嘅。好似 CNC 嗰啲機器咧，其實係唔能夠咧 overcome 到呢啲比較硬啲嘅位置。咁始終人手雕刻咁個彈性就會大啲啦。咁同埋咧可以因應唔同石頭嘅硬度咧作出即時嘅反應。大家見到咧台面有幾件唔同嘅作品啦，咁都係咧我平時啲練習嚟嘅。譬如一個咧就係德國之字，因為篆刻嘅閱讀方法咧係由到左同埋上到下。咁我想做德國之字嘅時候，咁我就只係需要做個之字咧，咁就已經做完咗啦。咁所以有時我做作品係諗住度縮數嘅，就係諗住可以雕最少嘢，但係又講到嗰個古仔咁樣。咁有時係會做一啲花鳥重疊啊，即係好似好 delicate，即係好裝飾性嘅嘢咁樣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幾得意嘅。咁我一邊係雕咗個九字啦，一邊雕個日字。咁如果係咁樣睇咧就係卡，咁樣睇就係啦。咁即係山卡啦，嗰個卡啦。咁因為我又係想讀縮數啦，咁我就唔想做晒9日日9咁樣，咁我就會變咗做淨係需要做2個部件，咁就會變咗做卡啦啦。咁就其實我幾中意做活字嗰個感覺，
而算克對我嚟講咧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平面嘅作品，其實佢係一個3D 嘅作品嚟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空字啦，但係印出嚟咧，其實就係乜嘢都印唔到嘅。咁所以呢件就叫空漫個空。咁呢個就係啱啱示範咗嘅明字嘅作品咁樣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有唔同嘅款式啦，有白紋，亦都有朱紋。咁亦都有一啲咧叫超形印，就係圖案嘅作品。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，算克嘅世界都幾大㗎。相信各位同學仔睇完今次嘅介紹之後咧，都會對算克有加深到認識嘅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都不妨多啲去體驗算克嘅文化。